Hello，今日想解決嘅問題就係塊面嘅斑。今日係第5日啦，晏晝照鏡嗰陣時咧，發覺結咗焦嗰個位置咧，塊焦已經甩咗啦，甩到係連個痕跡都揾唔到啊，都唔知道佢原本個位置喺邊，好靚，好犀利，5日啫喎，咁但係呢粒咧就仲喺度，我應該都好快會甩埋㗎啦。好，今日係第18日啦。之前脫嗰兩粒痣咧，基本上遠睇都睇唔到噶啦。咁近睇咧，仲有少少印啦，同埋側邊已經唔係好容易見到啦。應該呢度係咁，我想講一講今次做嘅 laser 同埋之前做嗰啲 laser 個分別喺邊。咁我都試做咗好多次，譬如500蚊次咁樣啦，目的都係想係淡斑嘅。咁之前做嗰啲咧，你會覺得做完咧係亂敷亂咗1-2日，咁之後就冇料到啦。至於個斑咁嘅唔覺有淡嘅喎，咁所以我就梗係唔會再做第二次啦。咁你做完1次都完全冇料到嘅，咁唔需要再做第2次啦。咁今次個分別咧，就我覺得成個膚色咧，佢係均勻咗。咁啲暗啞暗黃咧，全部淡晒，嗰個感覺係白咗少少啦，同埋提亮咗嘅。另外嗰個膚質冇咁粗糙，摸落去咧都少少滑啲啲。咁講下個斑啦，個斑雖然係仲喺度啊，咁但係我都覺得淡咗啲啲嘅。因為其實我都明白做斑係唔會做1次冇晒噶嘛。咁但係 at least 你都要有分別，你先至有信心繼續做第2次嘛。咁做今次咧，我就覺得呢次嘅 laser 俾到我好大嘅信心去再做第2、第3次。咁同埋我覺得我做多幾次之後咧，應該就可以恢復翻我以前咁白淨同咁有透明感咯。